大家好，呢個視頻係講點樣用呢個新嘅平板電腦。咁你插好電之後咧，充好電之後咧，你就喺右手邊嗰個細掣度咧撳咧就開啟噶啦。咁開啟之後咧，你要由下面掃上去，用隻手指掃上去，咁就開啟到個平板電腦。第一件事要設置咧，就係話，當你攞到個平板電腦翻屋企嘅時候，梗係用屋企個 WiFi 啦，屋企上網啦。咁喺右下角嗰度，或者係你揾到一個車輪嘅誒圖像嘅話咧，你就將佢點擊落去。點擊落去嘅時候咧，左手邊呢欄咧，第一個最行咧有把線形嘅咧，就係呢個上網嘅連接。咁你點擊落去咧，佢就會喺最右手邊嗰度咧，就會你睇到邊度係上網啦。你點擊落去咧，當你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大批即係話可以上網嘅網絡。咁你揀選咗之後，譬如話你將呢個揀選咗你屋企嘅網絡嘅時候，佢問你嘅密碼咧，你輸入密碼之後咧，你就點呢個藍色嘅連結，咁就可以將佢連結咗噶啦。但係我而家呢度梗係得啦。咁連結咗之後啦，咁嘅第二件事要做咧，就係馬上將佢嘅語言設置為中文，咁啊容易俾你哋自己睇啦。咁喺左手邊呢欄嗰度咧，設置嗰度咧有個之字頭，呢個撥去嘅話咧，即係三條線嘅一個圖像裏邊有一個就係呢個一般管理。咁你點落去咧？咁彈出嚟右手邊咧，第一行咧就係語言嘅一般管理。咁你點擊落去咧，如果你未有中文咧，你就要加落去，即係話你點擊落去呢個加落去語言嗰度咧，你揾咧，譬如話我而家要揾咁揾到加嘅係中文，咁繁體中文，咁你點擊落去加落去就得噶啦。咁譬如話嗱，而家我就將佢加落去啦。咁好啦，咁而家咧呢個平板電腦已經有幾樣噶啦，有英文啦，有繁體啦，有簡體啦。咁最主要就係你想睇下邊樣嘢方便啦，你就將點擊，譬如話我係簡體嘅，咁你就將簡體點落去嘅時候咧，你點落去呢個藍色嘅誒開啟度咧，咁所有嘅呢個視頻咧，就即係個平板電腦嗰啲字咧，大部分都可以適應到咧，就幫佢轉為呢個中文噶啦。咁第二件事你要做嘅話咧，就係仍然都係要左手邊方面，就係有關呢個顯示方面啦，即係話你揸住個平板電腦有陣時話，喂，我啲字體太細噃，你點落顯示度咧？第一件事你睇到右手邊咧就話字體方面嘅形式啦。咁你點落去咧，你見到啦，字體大小如果我將佢一路放大，你就可以放到最大都得嘅嚇。咁而家就係一般啦嚇，即係嘅速中度啦。咁如果你話甚至有粗幼嘅，你可以將佢開睇呢度嘅話咧，支字咧就粗啲，咁俾你容易睇啲嘅。咁另外一樣嘢咧，亦都要睇到嘅話咧，就係呢個光線啦。咁亮度方面咧，點翻落去呢個顯示方面嗰度啦。咁個亮度你睇到啦，亮度方面咧，最上面呢度你話，如果我要光啲再光嘅最光嘅，咁梗係碎嘥電啦。但係有陣時眼朦可以用翻啦，咁樣咁就可以光線調校嘅。咁大致上就設置咗呢幾樣嘢啦。跟住稍後嚟咧，我哋講過有3個功能咧，係大家需要用嘅。第一個咧，當然就係呢個谷歌鏡頭啦。咁谷歌鏡頭有幾樣嘢可以開到嘅。咁譬如話呢個視頻裏邊呢個圈亦都有啦，或者咧你喺呢個
有個好似9宮格咁嘅圖像裏邊，即係呢個Google 呢度，你點擊落去咧，你亦都可能揾到嗰個鏡頭嘅智能鏡頭。咁你點落去咧，咁就見到啦嚇。就係至於點樣用呢個谷光鏡頭裏邊睇英文咧，大家就稍後會同大家講講噶啦。咁至於話但如果你話要睇字幕咁啊嚇，咁就用呢個YouTube 視頻啦。咁 YouTube 視頻裏邊咧有，譬如話你點擊落去嘅時候，你想睇有啲英文嘅，譬如話我而家揀選嘅話市長有啲係新聞發佈會，咁係英文嘅新聞片段嘅，好似呢個咁。喂，咁我點樣做啊？ Oh, I see your kitchen sink is draining your bank account. 嗱， No problem. An American 跳 home. 過 My fellow San 嗱，咁 Franciscans, 你喺右手 since 角 the 呢度啊， first day I took office, 右手角呢 my 度， top priority has been 你點 keeping 落去 you 咧？ safe. 點落揀 For 選個字 months, 幕， we have been 咁喺 anticipating 下 the 面嗰度咧 possibility 睇 of 到啦， some kind of federal deployment 自 in 動 our city. 翻譯。 Our 如果你 communities 揀 have 中文 already 咧， endured the painful 佢就馬 impact 上 of 咧大家跳 aggressive 出咧 immigration enforcement. 中文。 At the 咁如果 same 你話 time, we continue 嗌 to 啲咧，你 see 放大 escalated 個 operations across the 圖咧， country, 你就直情 with 睇到佢一 military 路用 personnel 中 on 文 the 講噶啦。 ground in cities like Chicago and Portland. For the last 10 months, we have been taking steps to prepare for this kind of escalation here in San Francisco. 咁啊，睇電影一樣啦。咁我唔示範啦，即係其他嘅話可以大家繼續睇。咁至於話你話啊，如果我唔係淨係用睇視頻嘅字幕，我想就睇呢個網頁咁，譬如話我舉個例，用呢個三藩市嘅紀事報咁嚇，英文報紙嘅網頁，咁佢彈出嚟嘅時候咧，由於你睇到啦，上面已經彈出嚟，你每次開咗咧，佢問你唔使翻譯。如果你點落去嘅時候咧，呢個英文網頁咧，馬上自己將佢變為中文啊，咁你又容易啲，好容易睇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唔想 ，OK， 你點啊？我個唔想嘅啊，咁點樣樣咧？我哋點落去個新聞裏邊，咁點落去新聞裏邊嘅時候咧，成段啦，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揀。呢個可能呢個唔係幾適合，咁用過另外一個選擇啦，就係呢個另外一個網頁。咁嗱，呢個如果我哋係唔用翻譯嘅嚇，我唔用翻譯嘅，即係有一段時間呢段英文咁，我哋唔識睇咁點啊？咁咧你長按落去呢個字呢段英文字裏邊咧，你將佢拉晒選擇晒嘅時候，你睇到咧右角有個叫翻譯㗎，咁你點落去個翻譯度咧？谷歌翻譯咧就會將佢自動彈咗呢段你選擇咗嘅英文出嚟，咁就翻譯成中文。咁咧你甚至可以聽翻嘅。據康特拉科斯塔縣衛生官員稱，一名男子因食用野生蘑菇死亡。該男子姓名尚未公布，他是近幾個月來第4位因食用野生蘑菇而死亡的人。康特拉科斯嗱，咁啊好簡單啦，即係大致上咧就係呢幾樣嘢啦。你翻譯啦，谷歌翻譯啦，字幕啦，咁啊至於話鏡頭嘅話，稍後我會再同大家講噶啦。希望呢個視頻可以幫助大家開始用呢個平板電腦。